但就係呢樣嘢咯。嗱，冇糾纏垃圾。其實個問題就係有啲咩貢獻咧？有冇信心成立咗咁耐有咩貢獻啊？正我已經問咗呢個問題。而家你數嗰扎人啊，嗰個裁員全部都係啲扎人喺度裁員，係嘛？所以我就話，特首係咪要同我哋交代點解你委任嗰啲人一開完第一次魷魚嘅？係咪先？成扎都係嘅喎，渣打啦、施永青啦、馮國經啦，全部都係炒人。而家佢有一啲係咁嘅，佢有啲咩貢獻咧？你講講佢啊！咁好有咩貢獻俾香港市民啊？而家傾緊咧嗰個嘅產業，咁大家嚟講睇到未來香港嗰個路向咧，唔可以就咁獨沽一味，一定要多元產業，多啲製造就業機會，令到我哋呢一代同埋下一代咧，都能夠有一個就業嘅機會，呢個係好重要。你係紙上談兵，所以我哋大家要傾嘅話咧，傾緊嘅時候，我哋冇就話佢係垃圾。你講佢都未有拎出嚟。糾纏個垃圾啊，大佬！咁佢講過垃圾啊嘛，講完就算㗎啦，唔好講垃圾啦，唔好講垃圾啦。佢咧特首講完咪算咯，又係一樣咁樣。特首可以得，咁我都話咯，佢有啲咩貢獻啦？其實有咩貢獻？我同埋咧，其實我最主要嗰點咧，就話咧，係咪應該同啲政黨一齊合作啊？唔係，你自己貶低你民建聯咧，就係你嘅事。吵吵鬧鬧，一事無成，一出嚟咧就話喂，唔吵吵鬧鬧都一事無成啦，哥。喺呢一度咯。嗱，你呢個講法就有問題。就喺呢兩位吵鬧鬧都係有問題，關我哋叉事咩？我哋吵吵鬧鬧有咩影響力啊？香港怎麼辦咧？香港怎麼辦就係你啲保皇黨不知羞恥。下一集翻嚟，我覺得佢哋咧，俾我講真係小罵大幫忙，好多嘢咧就係啲保皇黨喺度搞到我哋咁樣。好啦，下一集再翻嚟，再激辯。好啦，我哋今晚翻嚟激辯，再繼續傾下香港怎麼辦。啱啱傾到經濟問題，咁香經濟怎麼辦呢？而家經濟唔係幾好，中央政府咧又經常溫馨提示我哋，話香港有啲深層次嘅矛盾。咁呢個深層次矛盾可能包括咗政治，可能包括咗經濟或者係民生嘅問題。咁啊，大家老友傾下。其實深層次嘅矛盾就唔一定係指政治，因為政治嘅矛盾係不嬲都存在嘅，因為你係不民主咁啊，自然有矛盾啦。但係我覺得嗰個深層次嘅矛盾咧，主要就係即係老實講，你嗰個階級嘅矛盾，香港呢幾年即係我哋最重視嘅，尤其是我哋寫文獻，你嗰個貧富懸殊堅尼係數哋0.53，全亞洲最高。啱唔啱啊？貧者愈貧就富者愈富，但係你成個人均嘅收入講緊係3萬蚊美金，3萬蚊美金咪等於發達國家地區嗰個指標。但係咧，香港竟然有超過100萬嘅窮人，貧富懸殊好犀利。毓民，你不如有咩建議好？喂，我建議好簡單啫，政府而家有咁多錢，你就要利用呢啲錢去製造就業。仲有唔可以俾啲資本家壟斷咗啲資源，係咪？將個財富做一個比較合理嘅分配，譬如啲公用事業。係嘛？譬如嗰幾條隧道係嘛？好多嘢㗎嘛！嗱，我哋而家老實講，你話我而家俾好少稅，但係你交好貴電費咧，係咪？你交通費好貴咧，嗰啲唔係稅啊！即係我想問下，政治上有咩深層次矛盾？唔係，我覺得中央咧，佢係識講深層次矛盾。大家亦都知道貧富懸殊問題，其實最重要一個原因咧，就係香港嘅政策咧，無論係英國人統治嘅時候又好，或者而家係北京統治咧，都係咧係傾斜去嗰幾個大財團。我70年代啊，好老啦，做記者嗰陣時，個立法局議員已經同我講，佢話我哋香港人咁辛苦捱，都係為幾個大地產商家族即係揾錢。到今日2009年又係咁，即係中央佢自己知道，但係佢係鼓勵呢啲嘢。你記唔記得啊？好多年前啦，都唔係好多年前，佢哋要傾嘅問咩啊？就係問嗰啲大地產商，一係請佢上去北京，一係走去深圳請佢過去聽佢講。你其他香港人啊，我費事講話當垃圾啦，不過都係差唔多㗎啦。嗱，回歸我俾埋阿太問講埋先，經濟上有咩深層次矛盾？中央中意見咩人我唔知，唔敢講。但係咧，內地嘅政策就好明顯啦，佢唔係話主張炒地產嘅，內地就好緊要科技創新。即係自己有自己嘅知識產權，自己有自己領先嘅科技，唔好一味賣 T-shirt 賣鞋嚇，賣啲平嘅嘢。內地同香港人哋就好鼓勵香港就係大香港市場小政府，
即係當一個神主牌攬住死都唔放。內地嗰種叫做計劃的自由經濟，就算佢搞市場經濟都好咧，政府嗰個即係影響力同埋政府嘅政策係可以干預到市場，佢可以調節啊嘛。所以你頭先講嗰啲嘢，香港犯嘅毛病，佢可以改善，就係咁解啫嘛。香港嘅政府就唔係戰略性嘅思想，即係我認為邊啲係應該我哋找緊嘅科技啊咁樣。咁佢啊，即係聚焦去做，因為佢政府定計劃戰略性嘅考慮，佢政府定計劃啊嘛，佢所以嗰個係叫做計劃的自由經濟啊嘛。但係我哋香港唔係啊嘛，你成日強調大市場小政府，而家唔得㗎啦。然後啲大市場小政府今時今日咧，就繼續向啲大資本家傾斜。即係你以前淨係靠貿易地產咧，淨係靠貿易，你誒唔使政府做乜嘢啦。今時今日唔得㗎啦。一個高地價政策就令到個經濟就好難搞啦。你住貴屋。係嘛？捱貴租，你做生意又交昂貴嘅租金，佔到成本係一大部分。而家好多呢個係死症嚟㗎。中小企啊，或者嗰啲即係細嘅鋪頭仔啊，就算經濟環境好嘅時候就有加租，經濟唔好嘅時候咧亦都冇減租，咁亦都係一個即係好傷。嗱，我認為幾個深層次矛盾咧，其實大家都講出嚟㗎啦。但係政治上嘅深層次嘅矛盾咧，卿姐我淨係俾你講，你冇講到出嚟啦。我覺得而家咧，你話經濟嗰個發展咧，同政治咧係息息相關嘅。你話喂，我哋唔好搞政治啦，我哋就埋手搞經濟，未必得嘅。其實呢兩者咧係完全有關係。咁剛才我哋上一節咧就話吵吵鬧鬧，唔好意思啊，即係我用呢個字眼。但我自己覺得咧，香港嚟講咧，正常啫，大佬。我覺得香港唔係我用一個字眼去形容。好正常。但我自己諗咧，或者我自己嘅期望咧，就係希望真係大家同心。點樣能夠同心呢？咁樣，卿姐其實佢又講得啱嘅，即係而家我哋嘅即係行政長官咧，同埋呢個立法會咧，其實係脫咗節嘅。即係喺立法會裏頭，如果你真係要施政要比較好嘅話咧，點能夠攞到一個絕大多數或者大多數穩定去支持咧？呢個非常之重要，呢個第一。第二咧，你而家睇翻抗疫嘅一役嗰仗，特首嚟講咧，佢係比較明快去做呢個決定，而且有一個團隊嘅精神，呢個係非常之重要。咁所以將來嚟講呢，就係話下一屆嘅特首，如果真係要選舉嘅時候呢，點樣？真係要選舉，咁而家都係會選舉啦，要選舉啦。但再下一屆呢，就有即係普選特首啦嘛，係嘛？咁啊更加重要呢，就係話選舉前你係要埋班。你係有一個團隊，咁你哋就唔好支持。否則嚟講，你之後嚟講你就比較困難。行政長官係屬於政黨，咁呢個係一個深層次嘅問題嚟嘅，就係矛盾就係好簡單啫。即係我係點出個矛盾，就係你話冇一個穩定多數，而家有啦，大佬啊，得23個泛民，唔係你有37個即係親建制嘅，仲唔係穩定多數？而家絕對唔係咁嘅。喂，所有嘅法案就篤定通過。我睇係嘛？咁啊，政府賣債我就唔俾咁快通過啦，佢哋都唔敢嚟揾我。你一票啫，你去埋一堆先啦，你嚇。我雖然得一票，我多嘢講啊嘛。唔係，我亦都唔想咧就話兩大陣營咁樣。想經濟問題同民生問題，有時都唔係即係楚河害㗎，都唔係㗎。你哋好簡單啫，大家都係是其是非其非，所以有時就唔係咁穩。冇錯啦，工聯會同我哋投票立場一樣，冇錯，衰仔啊！所以咪有時我哋同佢一樣。即係你話我投票立場點啊？你又好飄忽啊！你我咪有時支持黃毓民，有陣時支持方剛，但係都冇用。大多數人支持嗰啲都過唔到㗎，好多時都係嘛？咁都過就好難㗎啦，過就唔係易過㗎啦。咁即係頭先劉江華講呢個矛盾就係個行政立法咧，冇錯，即係始終咧就出現一個咁嘅割裂，因為個制度嘅問題，冇錯，個制度嘅缺陷。民建聯咧，如果你真係講嗰樣係嗰樣咧，你就唔好支持佢嗰個行政長官條例，就話要佢擺落去話唔準係屬於政黨。呢個唔係問題嚟，點會唔係問題啫？唔係問題㗎，點會唔係啊？唔係問題嚟㗎，但係都可以。你係田北俊自己都識得話，佢都選得㗎，佢臨選辭職咪得咯。佢但係邊度有人同你一齊喺個議會度合作咧？如果你唔係嗰個黨，咁呢個問題就唔係個條例，而係你要行議會制咯，英國嘅議會制咯。我帶一紮議員入去做國咯。佢都唔當你啲係政黨，嘴巴上話你政黨，唔係議會制啊嘛，佢又唔係完全美國總統制，又唔係完全飛奴飛馬啊嘛。我回答你個問題啦。而家個條例當然咧就係非政黨人士做特首，嗰個冇問題。但係你話就算係政黨人士
佢入到去咧，你話可以唔譚耀宗辭咗職，佢都係政黨可以唔做人士民建聯啦。你話但係就算佢係一個非政黨人士咧，佢都係統合一啲政黨咧，係形成一個嘅咁就即係聯盟。難啲啦。呢個係重要咯。你冇可能有個執除政黨出非你議會制嘅啫。而家市民都未必想話一黨獨大喎。你啊搞錯喎，市民未必想一即係你黨獨大市民喎。冇足夠嘅資料，市民你又唔係事實，你又唔好睇低市民啊！佢冇足夠嘅資料，你唔好市民係想佢冇人足夠嘅資料，冇足你夠啱啱先嘅事實講。咗，所以我哋唔好睇低市民嘅智我哋慧。市民咧就唔以往呢希望咧有一黨獨大。